今日係一個星期日嚟嘅，所以咧係超級忙。9點半要出門口啦，所以而家一定要起身。已經有啲遲到啦，因為我9點半要出門口，跟住10點要返到學校上堂。之前化咗個妝先，個咖啡仲煮緊啊，係咪都要等一陣？所以就諗住化咗個妝，換咗個衫先。而家8點46分。由於今日咧係咪一整日都要落雨咧，加上我夜晚黑8點要去打比賽，排球比賽，所以就唔會化好厚嘅妝，防曬都唔使搽啦，因為成日都陰天，其實陰天就唔使搽防曬。我啱搽完個素顏霜之後咧，搽啲 blush。條眉，好啦，終於化完個妝啦。而家係9點，而家係8點55分，仲有半個鐘就要出門口啦。跟住我諗緊執嘢先定食咗早餐先。食咗早餐先。要去換衫。成功9點半出門口嘅，而家係9點32分，10點要返到學校，因為我10點有堂，跟住10點返到12點，1個鐘 lunch time，跟住1點跟住返到3點又有另外一堂，跟住我8點就去比賽。啱啱太大雨啦，完全唔記得帶遮。上返去拎返把遮，咁即係應該會遲到啦。我拎返把遮啦，而家係35分，但係我每次係需要 exactly 半個鐘返到去嘅。As was said,
我啱啱就上完第一堂啦，跟住我而家行翻自己 studio，因為我拎緊好多嘢，所以我要放低啲嘢，放低啲鞋袋，同埋放低油啊嗰啲 oil。我而家就翻到 studio 啦。其實而家要去食早午飯啦，但係我等緊我個 friend 過嚟揾我先，跟住我哋再一齊去。我就諗住飲個喺學校 canteen 買個湯就算啦，跟住食完就去上，應該食完就夠鐘上下堂噶啦。我睇下翻唔翻嚟食咯，係。我翻嚟食咯，係咯，翻嚟食咯。都會嘅。好食啊！但係你，嚟睇下佢分屍咗幾多塊先嗱，你估下，你估下。即係而家有3嚿，好啦。
而家係5:49啦，我7點10分左右就要行。今晚比賽係8點，但係過去都要半個鐘。我而家行緊去巴士站。差啲仆街。Okay. Yeah, I'm good. Thank you. How are you? Yeah. 而家係11:08，我終於翻到屋企間呢度啦。我哋贏咗比賽啦，3-1，我哋贏咗3個。翻到屋企準備食飯，食完飯就休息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嘅一日啦。多謝大家睇我條片啦，下條片再見。